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花。啱啱先同大家講完我濕疹終於好返，可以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嘅時候，我又打敗仗啦。你聽我把聲，實在太難聽啦，希望大家多多見諒。我自己聽咧就係瘋狂咁走音，唔知道出到嚟係咪都係咁咧？啱啱食嗰啲藥飲啲咳水咧，個人係有少少眼瞓同埋我啲飄嘅。但係呢兩日實在瞓得太多，我唔想再瞓啦，所以今日咧就拍呢條片同大家講下我之前喺 Dior 到底買咗啲乜嘢。女人買嘢總會有理由，但係我自己通常買呢啲 designer brand 即係比較貴啲嘅嘢嘅時候呢，我都會 set 個目標俾自己嘅，費事做咗大花筒啊嘛。今次能夠獲得呢個獎勵嘅原因呢，就係我2個月入邊減咗15磅啦。咁一共呢，我喺入邊呢就買咗3樣嘢嘅。講細呢兩個先，其實呢兩個呢就唔係我俾錢嘅，係我男朋友埋單噶。兩盒入邊你見到一個呢係有個絲帶綁住咗嘅，一個呢就冇。因為其實呢盒呢係買俾我媽咪嘅，因為我媽咪嚟緊過2日呢就生日啦。其實本身我諗住送俾我媽咪嘅，咁但係其實佢都應該買啲嘢送俾我媽噶嘛，係咪先？但係要佢自己揀嘢俾我媽咪呢，就確實有啲難度嘅。咁所以最後呢一個呢就係佢俾錢送俾我媽咪啦。咁我自己會再去買個份禮物送俾我媽咪嘅。sorry 啊媽咪，我會拆咗你份禮物先啦。希望我陣間可以包得一樣咁靚啦。綁咗絲帶真係好有拆禮物嘅感覺。喂，仲有一層，噔噔噔噔，調翻轉先，原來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一對耳環啦，咁咧佢係針嗰隻款嚟嘅，但因為送俾我媽咪咧，我就唔戴上耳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咧前面咧就係呢個 Dior 嘅 logo 啦，跟住佢個托咧就係後邊呢粒珠珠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個 size 啦，其實都係一般耳環嘅 size，唔會太大，唔會太細啊。咁我覺得左邊。Dior 呢個 logo 咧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如果你嗰日係想 casual 啲的話咧，你就可以換咗後邊呢個托佢啦。咁就冇咗呢個叮叮噹噹，淨係有個 CD 嘅 logo。但係如果你約咗人食飯想 grand 啲嘅話咧，或者去飲的話咧，就可以成對咁樣。但係我都覺得係好見得人，好大體嘅。呢粒珠珠我覺得好靚啊！無論係媽媽，甚至係25、6歲嘅輕熟女啦，或者好似我咁呢啲中女咧，我覺得都適合戴呢個耳環嘅。其實佢係好清嘅呢個款。佢另外仲有一款咧，又係上邊 CD 咁樣嘅，但係下邊就唔係呢粒珍珠，而係一個波波嚟嘅，係一個銀色嘅波波。嗰一款嘅感覺咧就會硬朗少少，而呢款咧我就覺得比較適合我媽咪。媽媽咧過2日就生日會送呢對耳環俾佢噶啦，咁所以沙聲都要拍咗呢條片先啊！如果唔係，大家就睇唔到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到呢一對係我男朋友送俾我噶啦，見到佢同啱啱個一樣 size 噶嘛，係冇錯，佢都係一個耳環嚟嘅。我呢款咧就冇嗰個嘢托住啦。呢對耳環我真係覺得勁喎，而我男朋友見到都覺得話好襯我，超級無敵咁中意。佢係咁樣嘅，好靚啊，超靚啊！真係沙聲都要大嗌好靚啊！我一定要買咯。平時比較少留意 Dior 啲飾物，但係原來佢好多款都好靚嘅，睇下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字咧冇記錯係法文嚟嘅，解釋就係我愛 Dior 咁解咯。跟住咧佢一對唔係2對都係咁嘅，仲有另外一個係咁樣嘅，呢隻係蜜蜂啊，係嘛？定烏蠅咧？佢個座咧就係呢個蜜蜂嘅尾啊。如果唔係蜜蜂嘅話咧，大家更正下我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咩，因為嗰日阿 sales 哥哥係有講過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啦。又個托咧要移翻正嗰位嘅，係咁樣啊，好靚啊！呢邊真係超靚。其實我自己唔係特別中意好閃嘅嘢，但係呢款咧佢襯埋呢個咁閃嘅石咧，超靚。我諗唔到其他形容詞。望下塊鏡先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咦，救命啊！有人打嚟添。喂，等我睇下抄唔抄得翻張單先。張單我攝住咗㗎。啱啱我媽咪呢對咧就係2950蚊，而我呢一對咧就係3600蚊，亦都係啦。如果你唔想要呢個托嘅話咧，你可以轉咗佢，又或者係如果你想淨係要呢一個咧，你都可以轉咗上面佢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哋係襯得天衣無縫啦，太靚啦！我決定唔拆佢，繼續開我下一個箱。我把聲已經唔係人類嘅聲啦，變咗。好啦，咁快咧就拆咗2個箱，拆埋最後呢一個。噔噔噔。其實我平時都唔要盒㗎，但係為咗拍呢條片咧，我想 unboxing 啊嘛。咁我個 box 點得咧？我就攞咗個盒啦。噔噔，估唔估到我係買咗邊一款呢？首先咧，佢就用個塵袋包住啦。咁
咁個層袋呢就係咁嘅，有隻天鵝喺度。好，俾2秒大家估下，呢個袋入邊係啲咩呢？1、2，當當當。我係買咗個紅色嘅 Lady Dior，其實我本身咧係諗住買黑色漆皮嘅，但去到嘅時候咧，我發覺黑色漆皮嘅 Lady Dior 同埋相睇咧爭太遠啦，變得勁斯文咯。拆埋呢個袋俾大家睇先，咁咧一如以往咧，佢都係有個咁嘅扣嘅，我係未用過嘅，所以我仲未拆呢啲膠紙㗎。銀色呈大紅色嘅 Lady Dior，果鏡咧同埋有燈罩咧，佢係有少少偏橙嘅。佢紅色有2款嘅，一款咧就係暗少少，有少少好少少偏紫嘅。咁另一款就係呢個，呢個咧就有啲偏橙嘅。咁我就諗咗好耐，到底買邊個紅色好呢？唔係，其實我開頭咧係諗咗好耐，買黑色好定紅色好嘅，買中 size 好定係細 size 好，諗，揀咗好耐。到我埋單嗰下呢，我係話我要黑色啊，唔該。跟住到俾卡俾錢嗰下呢，我都係要個紅色嘅。我仲揀咗呢一個有少少偏橙嘅大紅色，因為黑色呢就包冇死啦，咩都襯，同埋一定唔會後悔自己買咗黑色嘅。任何時候、任何衫都可以襯到。但係屋企黑色嘅袋呢已經有好多，所以我又想買下其他顏色喎。我覺得我揀得係冇錯㗎。嚴格嚟講呢，黑色嗰個比較百搭，咁但係呢個如果你襯得好的話呢，會比起黑色嗰個更加型，個味道更加出。其實我之前呢係冇諗過我會買 Lady Dior 㗎，因為 Lady Dior 嘅款呢通常都係會真係比較 lady 啦。咁我本身呢，大家都知道我唔係行 lady 路線㗎嘛。跟住喺個 IG 度見到有啲人用啦，越睇越順眼喎。咁我就真係去睇下啦，睇下呢，又真係覺得啊都幾好啊，都幾容易襯我平時啲衫。Lady Dior 就係咁樣㗎啦，有個好經典嘅 Dior 花紋，同埋我揀呢款呢係羊仔皮。嗱，好耐以前嘅 Lady Dior 咧就係拉鏈噶嘛，咁但係嗰個咧好多人投訴佢成日會刮到隻手啊，咁佢而家咧就轉咗呢隻啦，一個嘢冚住嘅，打開佢咧就可以擺你嘅嘢啦，仲有條帶嘅，咁啊入邊係四四方方冇乜嘢嘅，有一個暗格，咁通常咧呢啲袋你都唔會點樣用佢個暗格噶啦，其實個底咧就有4粒窩釘，同埋佢成個袋咧都係比較硬身噶，唔會好容易變形嘅。點解會話佢係型格咧？就係因為呢條帶。佢係粗少少㗎，咁另外呢，佢仲有3個位可以用嚟扣啲扣嘅，咁我就揀咗橙色嘅，唔知烏蠅定係蜜蜂啦，跟住揀咗個星星，再揀咗個藍色 CD， 在場應該有成20幾30個揀嘅，咁你慢慢揀啦，我都揀咗一段時間，但係唯一有個地方唔係幾好呢，就係佢呢條帶係真係太長啦。我已經揀到最短嗰格㗎啦，孭俾大家睇先。如果我係用嚟斜孭嘅話呢，呢個長度呢，我覺得就啱啱好嘅。如果我咁樣單邊孭呢，我就覺得有少少高高地啦。佢係長過個 hip 少少㗎。好多人以為我好高咯，其實我只係得163、164定165嘅啫，我都唔知，唔係好確定。總之大概呢個 range 正常女仔嘅高度嚟嘅啫。我諗相信大部分嘅香港女仔呢，孭呢個都會覺得佢有啲長咯。如果你想睇我平時係點樣襯呢個袋孭出嚟係咩效果嘅話呢，快啲 follow 我 IG 啦，嗰度會比較多同埋比較 update 我平時係點樣着衫啦，點樣襯呢啲袋嘅。咁到底佢可以擺咗幾多嘢呢？我哋而家又試下佢。最近要袋嘅嘢都比較多，所以最近成日都用呢個袋。但其實我唔係塞得好滿㗎咋，因為我攞咗個水壺啦，同埋攞咗條短褲出嚟。最近成日要針灸啦，針灸係要準備條短褲嘅。如果我帶呢個袋咧，一定塞唔到我個水壺同埋短褲啦。但係日常其實我都唔係帶好多嘢出街嗰啲女仔嚟㗎，必備嘅嘢會有一個銀包，塞咗落去先。呢個鎖匙包咧，上次推介過俾大家，好多人都話嗰度冇得買啦，咁冇辦法啦。但係咧，我搬咗屋之後咧，抽鎖匙有啲大啊，所以搞到咧佢有啲爆咯。呢個位成日突咗條鎖匙出嚟，我都有啲驚佢會刮翻我個包啊。袋完必備嘅銀包同埋鎖匙之後咧，基本上我都係得翻化妝品嘅啫。唇膏通常我都會起碼帶3支噶啦。粉餅通常電話咧我都係手攞住噶，我好少會擺喺個袋度。但係今日咧都塞埋落去先啦。擺晒呢幾樣必備嘅嘢之後呢，仲有咁多位嘅，所以佢嘅容量咧都係非常之夠我用㗎。最後俾大家望多次呢個袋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繼續有啲咩片想睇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！希望我下一條片真係完全康復，咩病都冇啦，拜拜。